我哋同涅槃黐埋一齊咧，係其實係一個最基礎嘅設定嚟嘅，即係我哋嘅原廠設定就係我哋嘅心就同涅槃黐埋咗一齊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啦，好衰唔衰咧？我哋嘅心咧，就每一刻就從同涅槃黐埋嘅狀態底下甩咗出嚟。個情況就好似咩？個情況就好似咧，譬如我哋貪心啊，或者嗔怒心啊，咁應該我哋嘅心同埋嗰個嗔怒或者個貪黐埋咗一齊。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你自己對嗰個貪心冇咁犀利嘅，即係對嗰樣嘢嘅貪心冇咁犀利，或者對嗰樣嘢嘅嗔怒冇咁犀利嘅。係嘛？佢慢慢甩咗出嚟，但係嗰個問題就係、我哋容易生起與貪親黐埋一齊，並且時間好長，我哋比較難感受到我哋同涅槃黐埋一齊，並且唔知點解甩得好快，即係個問題就係咁樣啫嘛。